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整一個青蘋果香茅水。哇！呢個水真係大家要試下，超正，亦可以解渴。最主要個功效咧，佢係幫助我哋個膝頭哥關節嗰個冤痛嘅問題。隨着年紀嘅增長咧，好多人都會膝頭哥會冤痛啊、酸痛咁樣嘅。咁有啲人亦可能因為工作嘅關係啦，都會磨損啊嘛。咁呢個水可以幫到大家。個材料亦非常之簡單，就係青蘋果同香茅。咁我哋大概4個蘋果、5-6支香茅，用2000克嘅水，大概煲半個鐘頭就可以啦。本身香茅咧，能夠咧幫我哋咧去驅風啦、消腫止痛啦，有化痰嘅功效嘅，亦可以幫助我哋關節去水腫嘅。哇！青蘋果佢個纖維價值亦非常之高，哇！礦物質啊已經好高噶啦。最主要佢能幫助我哋咧修復我哋受損嘅細胞啦，抑制我哋嘅癌細胞嘅形成嘅風險嘅。佢本身嘅維他命 C 啊、E 啊、胡蘿蔔素啊，同埋茄紅素啊等等，哇！大家都知，我都唔需要多講。點樣做法咧？好簡單，青蘋果我哋要洗乾淨，我哋一定要用呢一隻青蘋果，唔好用富士嗰隻大隻嗰啲青蘋果，因為嗰啲個功效冇呢一隻青色嘅蘋果咁好嘅。咁我哋首先就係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係將個蘋果全部唔需要去皮嘅，淨係去除個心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可以一陣間咧，青蘋果同香茅凍水一次過落個鍋度去煲，青蘋果就咁樣處理啦。嗱，啲青蘋果呢段時間咧都靚嘅，蘋果係靚嘅，不過咧呢段時間係貴少少咯。咁我就中意香茅多啲嘅，我中意個香茅味。咁啊，雪凍咗個香茅味咧，都會更加會出味。我哋好似咁樣切。我哋記住咧，千祈咧唔好熱水放落去，因為如果熱水放落去嘅咧，個青蘋果嗰啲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咧，好容易會破壞嘅。所以我哋凍水一次過同香茅放落去先去煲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個香茅容易啲出味咧？我哋咧可以用鉸剪，係咁樣剪開一節節啦，剪開細節節啦，咁樣去出味。但係咧，佢亦好硬嘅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好難剪嘅。咁我哋咧就中意用錘，有啲人咧就中意用刀背啦。咁我哋用個錘咧，呢個錘亦好方便，亦好用，好慢用，可以咧攞嚟揼牛扒、豬扒、白果啊咁樣。我哋咁樣揼啦。揼完之後，我哋就咁樣剪開佢啦。已經聞到好香嘅香茅味啦。我哋香茅揼晒咗之後，我哋剪開佢啦。而家咧，啲泰國店啊、印尼鋪啊，都有呢啲香茅賣嘅。大概佢10蚊3支啊，或者有時3蚊1支。咁其實咧，你哋可以去相熟嘅菜檔咧，預早同佢講，叫佢幫你落單貨，咁咧比較經濟啲咯。咁大概如果菜檔買嘅，佢係大陸嘅香茅咧，大概會20零蚊1斤，咁有成
20支啊左右咯，咁啊比較經濟啲咯。咁青蘋果咧，咁啊好多大型嘅超市啦，都會有買到噶啦。反而生果檔就難買少少。嗱，個青蘋果同香茅揼晒啦，我啲麻好香。咁我哋凍水落去，我哋大概煲佢半個鐘頭，就算煲耐少少7、8個字都冇問題嘅。哇！我哋煲完好香香茅味，聞到都好舒服。咁我哋而家咧煲完之後咧，我哋攤凍佢入樽啦。咁我習慣就唔落糖，咁我哋可以留啲渣，跟住攤凍佢入樽，放落雪櫃。我哋得閒可以當水咁樣去飲用咧。我哋持續大概飲2、3個星期啦。咁我哋都會明顯見到嗰啲關節啲酸痛咧係有改善嘅。咁我哋長期飲用到呢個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如果要落糖嘅人咧，想吊下味嘅咧，撈起啲渣之後咧就先去落糖，咁樣咧就唔會俾啲渣仔咧吸晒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食譜啊！會嘥咗啲糖。請大家幫手訂閱我哋個 channel，分享同點讚，多謝大家。